我呢個喵喵咧係一個流浪貓仔，即係細細隻啦，我估計都係個零兩個月到啦。咁咧佢就喺棵樹嗰度，咁左右隔離都冇人要佢噶啦。咁咧就嗰個阿伯見到佢叫到咁凄涼，咁咧就捉翻嚟，係我就幫手一齊捉喺棵樹嗰度爬上去。咁咧佢就俾嘢佢食啦，又養大咗佢啦。養大嗰隻咧，佢可能我估計有7、8個月到啦，未夠1歲啦，咁佢就走咗喎，俾我隻貓媽媽可能趕走咗。佢識得幫貓媽媽湊 BB 㗎，咁湊大咗啲細路啦，貓媽媽可能把佢趕走咗啦。趕走咗佢成2年都冇翻過嚟，有翻嚟但係我唔覺意啦。你知啊，我哋日日都做嘢，其實成日都想望佢翻嚟。咁個貓媽媽可能就依家又冇翻過嚟，又唔見咗啦。咁佢依家倒翻轉頭，佢翻轉頭，翻轉頭每日咧，佢喺個玫瑰花嗰度咧，喺花園嗰度咧，玫瑰花園咧，佢會等我翻嚟嘅嚇，又會等我，又同我一齊去剪草喎，又同我一齊去剪花喎，又同我一齊嚇，反正好搞笑啊！佢呢隻貓好真係非常之有人性啊！我覺得咧仲好過個人啊嚇，可以咁比啦。畜生有時我覺得同人嚟比啊，我覺得畜生仲有啲人性咯。呢個就係我貓，我呢隻我叫佢識得湊 BB 啊，湊大咗啲 BB 咧，啲 BB 都冇晒啦，真係呢啲咧就係我嘅呢個花啦。呢個花靚唔靚啊？係咪開得好靚咧？呢棵花開得好靚啊！呢宮百合花真係開得太靚啦！淨係睇呢宮花，唔使睇邊個啦，唔好睇我。即係呢宮花真係開得好靚啦！嗰日就嗰封紅色嘅，呢宮就呢宮即係粉色啦。係咪呢啲花係咪好靚啊？嗱。係嘛？係咪好靚啊？呢度係空啦，係咪先？咁嚟啦！係咪好靚啊？呢花做得係咪好靚啊？呢啲真正係我自己，全部都係自己種嘅，花園裏邊自己種㗎，係咪？咁大家都有個興趣啦。嗱，好靚啊！棵百合太靚啦！好啦，多謝。